我哋係6個3點，個中堅嗰個人哋嗰個球底嗰個好叻，走嚟走去都好，會放俾佢嘅，唔好跟到佢走咗有個窿出嚟。阿連好啊，安好，阿正都，即係而家冇話錯啱佢咧，而家好即係咁樣習慣。阿正放俾佢，去到咁睇到佢放俾佢，你提佢一聲，喂，偉賢俾你，四眼俾你，係咪？即係我去到位就差唔多就俾佢啦。我哋講嘢，我去到我要放個人波幫你，我人一路跟到尾先。簡單講，我要跟到你去到我停咗位嘅時候，我放俾阿正，我就阿正俾你，係嘛？阿連我放俾你，即係你要話俾人聽。如果唔係就死跟到尾，嗰個位啊，我3個格啊！你唔好突然間，我以為阿正我就俾咗佢一聲咁樣，得唔得？呢個模式先。0.55白色。呢個時間，我希望阿榮好預咗你要行先，你預咗要拉環，放轉個身，等阿安、阿 B 仔就可以將個波運上嚟先。你對佢，因為你如果你指咗佢放個波，你自己去追咧，就人哋一定追你死㗎，人哋咁快咁後生，你40，人哋可能15。撲街走唔得㗎，你寧願走咗先，我攞波我就喐啦，搖冇等啦，我指住呢個先，你喐咗，向咗環先，半轉咗個身先，咁你個波先可以運咗嚟㗎嘛，唔係你指，咁阿 B 就淨係可以斬，係咁斬，一斬又係唔夠人走，要將個波。即係你個波啊，阿榮，你個波好一來俾阿龍一來，第日可以重新再翻人聲，起碼2波啊嘛。如果我俾你跑，好似頭先咁，你好快睇我得住人。我見到你咗啦，其實後尾嗰幾分鐘，你靠跑嘅啫嘛，你唔係跑馬嘅嘢。我嗌你喂阿榮跑埋，你冇啊，你望咗乜嘢啊？你有速度，你追到攞波打咗佢㗎啦。開波1分鐘，你一定追到我，一定打得上去，嗰個位冇㗎啦。就係喺呢啲時間賺咗嗰個啊嘛。我哋阿偉咧有個場0345白色。0435白色。打橫街，衝上嚟咯，全部衝上嚟有幾下，你見到㗎，全部係咁即刻衝上嚟。係咯，我話你開唔到短就踢上去邊有得揀？佢哋都冇諗住關注，幾個都全速衝上嚟。好似平時見開咗咪叫打嘅，
0540白色。又係你一出嚟都喺我隔離嘅我冇啊！我夠咁我就話啦，你應該入到嚟。0740藍色。全部遮住啦，全部遮住。唔該唔該。幫你打有咩？新哥咩啊？幾好啊！0940白色。拜拜。唔該。左板。係咯。拜拜，走，再走。你企打到啊，大哥！學嘢啊！唉，冇咩學嘅，你哋都搞掂。幾時出片啊？啊？今晚出唔出到片？睇輝瑞咯。冇出啊，跌咗佢。我未真係走。今晚啊！睇穿啊！今晚9點幾？啊？知咬咗喎，人啊！知咬咗。落我，我都知未。
所以係準備咗啦咗。阿正，阿正。小咬啫。我直接攞啲高面咁樣，你哋都係。我入，應該踩咧出口成條係嗰隻冇人買啊嘛。1415白色。1500白色。好波。已經做幾耐啊？
1625白色入波20號。新大餐嚟㗎嗰個。睇下韓國嘅姿態係一定要上。1925白色。2100白色入波33號。喂，但係佢左手，
2、3、4、5白色。